首個網簽之前可以無理由退房嘅一個樓盤，首個搭建咗華為鴻蒙自家系統，首個第4代萬和係1000方下沉式會所，重金打造啊！呢一邊可以練習 golf 嘅一個場地啊！呢個新盤嚟講咧，每一處地方都有驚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夏詠。新年快樂！咁喺新嘅一年咧，我哋中山又有新盤啦，就係呢度遠洋天鑄2期嘅。嗱，咁喺25年期間會即將面世9大新盤，咁而且呢個新盤嚟講咧越嚟越捲啊！咁今日我就嚟到呢9大樓盤之一嘅捲王啦，遠洋天鑄2期嘅。咁點解話佢捲啦吓？咁佢係中山首個咧網簽之前可以無理由退房嘅一個樓盤啊！嗱，咁樣我哋淘寶買嘢咧就可以無理由退貨啦吓。咁而家中山咧有一個樓盤啊，可以無理由退房啊！你話捲唔捲啊？嗱，咁除咗佢呢樣捲之外咧，咁佢打造嘅一個智能家居系統咧，亦都係好捲嘅，因為咧佢成個樓盤咧係搭建咗華為鴻蒙自家系統嘅。咁可以睇到啦，中國而家科技發展咧真係好發達嘅，由鴻蒙自駕啦，而家到鴻蒙自家嘅。OK， 嗱，咁除咗呢啲嘅一個硬件配套之餘咧，其實呢度嘅一個品質嚟講咧都係非常高嘅，因為有睇過遠洋天鑄1期嘅朋友啦，應該都知道我哋嘅1期品質都已經係好高，同埋咧亦都有半個億去打造嘅會所啊。咁我哋2期咧亦都唔例外噶，今次咧就係做咗一啲升級，亦都係有會所俾到我哋嘅。嗱，咁我哋跟住鏡頭咧，同大家咧一一去行一行啦，去感受下我哋遠洋天鑄嘅一個品質係點樣噶。咁我而家嘅身處位置咧，就係佢大門嘅一個位置嘅。咁佢呢個大門咧已經係好氣派啦。咁呢嚿石咧就係叫花青石嘅。咁佢咧可以見到啦，上邊咧係有一個眼簾嘅。咁所以呢個係咪好氣派啊？咁我哋咧一齊咧行一行啦，入邊啦睇翻佢而家打造出嚟。咁而家佢嘅一個會所啦，包括佢有少少嘅一個園林咧，係已經係做好咗嘅。咁我哋咧由呢邊啦，可以喺呢個大門呢度啦入去睇一睇。咁咧佢就會有2個大門啦。阿詠而家呢個大門咧就係北門嘅位置嘅。咁南門咧都仲有一個門口啦吓，兩邊咧隔離嗰個位咧係有一個入車嘅一個出入口啦。咁所以都係做到人車分流嘅。入嚟呢一個位咧可以睇下。好靚嘅一個水景嘅打造啊吓，同埋咧佢一樣咧同之前1期我哋睇到嘅一個綠化一樣都係好靚啊！但係今次咧俾我感覺又唔同咗，咁而且覺得佢呢個會所啊好似係大啲咁樣喎。嗱，咁我哋咧亦都係下沉式會所嘅，成個會所嚟講咧，大概有1000方度噶吓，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遠洋天鑄呢邊嘅一個特色吓。呢度咧佢係有一個電梯嘅，咁今次咧佢個電梯都升級咗嘅。咁1期嘅話咧，我哋只可以落會所啦，係唔可以上嚟噶嘛。咁而家嗱呢一個電梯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上翻去呢邊觀景台嘅一個位置噶吓。咁我哋一路咧行入去睇一睇啊！哇，呢度好正啊，好舒服啊！而家係下午嘅時間啦，呢度咧陽光曬落嚟又舒服啦。嗱，咁落邊呢一層嘅話就係我哋下沉式會所嘅一個位置啦，亦都係售樓處嘅一個位置嘅吓。呢個售樓處都好氣派啊，同埋你可以睇翻呢度啊，哇，好靚啊，打造到呢度，即係入到嚟好舒服嘅一個感覺，同埋咧高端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咧行入去呢一個位啦。嗱，呢一個位咧就係售樓處啦。咁而且我覺得佢今次做嘅一個樓模咧都好新穎啊，佢用咗一個懸掛嘅一個設計啊，好有設計感啊吓。好，咁入邊咧我哋睇一睇入邊一個位置。咁入邊咧佢呢度咧有一個自然科技館嘅，咁我哋可以參觀一下吓。嗱，呢度咧佢落邊仲有啲書籍啦，同埋都會有啲動物嘅一個標本喺度嘅。嗱，可以睇下呢度一個活動嘅空間，即係其實咧有呢樣嘢嘅話，其實可以睇到佢嘅一個細心啊，佢一個品質啊，即係呢個係可以
享受睇到呢度咧可以學習啊咁樣嘅。其實小朋友過嚟我都覺得係非常好嘅嚇，同埋呢度咧都係會有個共享書包啦嚇，咁係供翻俾業主去使用啦。咁而且呢度咧，如果你假如業主係有書籍嘅話咧，都可以共享翻俾呢一個位置嘅嚇，俾我哋業主係共同去使用翻嘅。咁前邊呢個位咧，我哋見到一個吧台嘅位置嚇。咁吧台咧，佢係日頭咧係可以飲咖啡啦，晚黑嘅話咧係上邊有酒嘅，可以飲酒啊。呢度係咪好奢華般嘅感覺啊？入到嚟，我哋再出翻去咧，睇一睇前邊嘅一個位置嚇。嗱，咁前邊咧，我哋有一個好熟悉嘅地方啊。咁咧，佢係同一期咧係一樣嘅，都係有一個餐廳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都係俾翻我哋業主去使用翻啦。好似我哋嘅過年啊，或者生日 party 啊，其實都係可以喺呢度會客啦。包括後邊呢一處地方嚇，都係會有翻呢度嘅廚房啦。我哋都可以請翻我哋嘅廚師啦，或者係自己喺度烹飪咧，都係可以噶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咧呢度就係會客啦。咁我哋再去隔離睇一睇有咩設施嚇。嗱，咁我哋再出翻嚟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呢邊咧就係健身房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嗱，我哋有一個位同大家講下，呢一度咧係上翻去2樓，我哋觀景台，亦都係我哋每一個流動嘅一個入戶大堂嘅一個位置嚟嘅嚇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再睇一睇啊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健身房啦。咁健身房，我覺得佢細節又係做咗好好嘅一樣嘢。佢係有埋櫃啦，俾我哋啦，係放翻我哋自己嘅衫啦嚇，係可以換衫啦嚇。咁入邊咧，嗱，呢度重金打造啊，呢一邊用咗35萬去打造咗一個可以練習 golf 嘅一個場地嚇。咁入到嚟咧，真係享受生活嘅一個感覺㗎嚇。咁我哋咧再去睇翻前邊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前邊呢一度咧就係一個瑜伽室嘅。嗱，咁佢呢個咧係一期嘅升級版嚇。咁一期咧我哋係有健身房，係未有瑜伽室啦。咁而家呢一度咧都係有埋瑜伽室係俾到我哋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再出翻嚟咧去睇一睇後邊嘅一個位置。咁我哋而家咧見到前面呢度係咪好靚啊？嗱，咁咧2樓佢就係一個景觀台啦。亦都係我哋入翻去自己流動嘅一個入戶大堂啦。咁樓下呢一層咧，呢個位其實係有門係出翻去車庫嘅一個位置嘅。咁所以我哋呢個會所咧都係連接翻我哋嘅一個車庫嘅一個位置嘅嚇。呢度有個門嘅咁所以咧都好方便我哋業主嘅一個出入嘅。OK， 嗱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會所嘅位置啦。咁成個樓盤嚟講啦嚇，就一共7座樓去組成嘅。咁而家最新推出咧就係佢嘅2棟單位嚇。咁2棟嚟講嘅話咧就係32層高，2梯3房嘅設計。咁有一套咧就係118方，咁兩邊嘅話咧就係140方嘅橫廳設計嘅。咁140方有一戶咧都可以做到專梯入戶嘅一個設計嘅嚇。咁成個樓盤咧都係帶埋精裝去出售嘅嚇。咁我都好期待啦，佢嘅戶型係點樣啦？咁聽講咧真係好正㗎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即刻上去示範單位睇一睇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一隻戶型啦，就係118方3+X 設計嘅單位。咁點解 X 咧？我哋喺入門嘅位置其實可以見到嘅，我哋嘅右手邊成個空間咧都係贈送嘅一個位置。咁其實咧有一部分就係陽台佈建啦嚇。咁所以咧佢贈送呢一個房間嘅話咧，我哋係可以利用翻成個空間嚟做一間房嘅。咁亦都可以好似示範單位咁啦。呢邊可以做翻個洗衣房嘅一個設計，咁而且隔離咧都可以做翻個入戶花園收納嘅空間嘅。OK， 嗱，咁嚟到呢度咧，最大嘅一個特色係乜嘢咧？智能。OK， 嗱，咁我哋睇翻呢度啦，就係華為嘅智能系統啦。小易管家，我在。嗱，呢個面板咧係會控制成屋嘅一個電器啊嚇。嗱，咁我哋咧可以睇翻佢其他位置啦。廚房嘅設計咧，今次我覺得佢呢個交樓標準，我覺得係好正啊！因為咧佢設計咗一個 L 型嘅設計，加埋呢個中島台，亦都係一個交標嚟嘅。而且好新穎嘅係咧，呢度係用咗 L 型嘅一個趟門啦，入嚟呢個廚房好大氣、好新穎、好高端嘅一個感覺啦。咁入邊咧仲有驚喜同特色嚇。咁我哋可以睇翻成個戶型嘅設計啦。飛機戶型嘅一個設計嘅嚇，
廳咧佢就有4.2米嘅一個開間，咁而且上邊嘅一個冷氣啦，全屋嘅冷氣亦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，包括咧我哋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咧，亦都係一個交標。咁仲有過嚟係乜嘢咧？呢個景觀面係非常吸引我，呢度有7.5米嘅一個長度陽台啊嚇。嗱，咁佢係同客房咧係做咗個連接嘅。但係呢個採光面，我覺得好好係乜嘢呢？因為佢係一個有270度嘅景觀採光嘅。嗱，呢個咧只係118方已經係可以做到有呢個景觀啦，同埋係可以做到呢個咁大嘅一個陽台啊嚇。所以佢呢邊咧都係一個第4代萬和係好高端嘅一個交付啊嚇。嗱，咁我哋再睇翻佢嘅一個房間位置啦。呢邊咧佈置咗2間房嘅，嗱，咁呢間房咧就係客房嘅位置，咁啊可以睇到啦，可以出翻去主陽台嘅位置嘅。咁呢一邊3邊落床啦，包括我哋嘅上邊冷氣啦，亦都係會做好嚟交付啦。嗱，出翻嚟咧中間呢個位可以睇到啊，客廁係用咗3段式嘅設計嘅。嗱，咁今次咧佢同一期有所唔同係乜嘢咧？佢個牆身係用咗偏白色嘅一個磚嘅嚇，咁呢邊嘅一個柔光磚嚟講咧，睇起上嚟成個洗手間係更加整潔舒服咗嘅，我覺得嚇。嗱，咁我哋再睇翻隔離呢間房，呢度咧係一間細房間嘅，咁呢間細房間咧，佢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內園嘅一個位置啊。嗱，咁我哋喺現場可以睇到啦，佢隔離呢度咧，其實都係佢呢個樓盤㗎嚇，咁而家出邊咧都喺度打緊樁，喺度起緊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哋望出去呢一塊綠色嘅呢塊地咧，就係第日係會起翻一個商業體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第日落翻樓下嘅話，亦都有商業配套係俾到我哋嘅嚇。咁好啦，咁呢邊咧就係呢2間房啦。咁我哋過去對面睇一睇嚇。嗱，對面咧頭先呢一個位就係贈送啦。可以做書房啦，亦都可以做翻收納空間啦。呢一邊就係主人房嘅位置。嗱，主人房咧，我覺得好正啊，因為咧佢全部飄窗位咧都係可以幫全贈送嘅飄窗位，呢度可以擴展翻啦。嗱，見到採光好好嘅南向嘅一個景觀嚇。嗱，咁同埋咧呢一度嘅一個空間嚟講，你睇下過渡位咧都係非常闊落㗎。同埋我哋可以睇翻呢度位置，可以佈置翻一個衣帽間出嚟咧就 OK 啦。咁咧呢一度咧就係佢洗手間嘅一個位置。洗手間咧佢係會配置到一個智能馬桶蓋咧俾到我哋嘅嚇，同埋呢度嘅淋浴啦，呢度嘅浴具啦，全部五金材質其實都係做得好好啊。所以咧我一直都好中意遠洋天主呢個樓盤啊，品質真係非常高啊嚇。嗱，咁呢一套咧就係我哋嘅118方3+X 嘅單位啦。咁而家賣緊嘅價格咧，嗱，均價呢一套單位嚟講啊嚇，17,000到去2萬蚊嘅一個幅度嘅。咁大家如果有中意追求品質、追求舒適生活嘅改善型嘅話咧，可以聯絡翻我哋攞翻資料啊，或者係帶大家過嚟睇翻呢個樓盤嘅。咁我哋再去下一個戶型啦，140方大橫廳設計嘅單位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2隻戶型咧，就係140方橫廳設計嘅單位。咁阿永嚟到呢一套咧，亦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嚇。咁我哋咧睇一睇佢每一個地方同埋佢個用料啊，同埋佢嘅設計又係如何嘅。嗱，咁我哋首先睇翻我哋大門嘅一個位置啦，佢就係用咗雙開嘅一個子母門設計啦，同埋係配有我哋華為智能嘅指紋鎖嘅嚇。嗱，咁同樣咧，佢都有一個+1嘅一個位置嘅，就係我哋右手邊嘅一個位置嘅。嗱，咁呢一個位置嚟講咧，亦都係可以做翻洗衣房啦，或者一個入戶嘅。我覺得佢好係乜嘢咧？佢呢度咧地漏都係幫大家已經係做埋㗎，而且仲有一個270度嘅景觀嘅。嗱，咁呢一套單位嚟講咧，佢成個採光面啊，超過係有12個採光面嘅，所以佢成間屋咧係好光猛啊！嗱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大廳啦。咁呢個廳咧有超過55個方嘅，係咪巨大啊？咁而且嗱，我哋可以睇翻呢邊嘅一個陽台位置啊，7米嘅陽台係俾到我哋嘅。
呢邊咧亦都係我哋南向嘅一個景觀啦，可以望翻我哋內園嘅一個位置嘅。咁除咗呢度咁巨型一個陽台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對面仲有個採光面嘅，咁就係我哋北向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呢一套單位咧，好少見係乜嘢咧？因為佢橫廳設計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雙採光嘅一個設計出嚟，喺中山市面上係非常少有嚇。嗱，同埋我哋可以睇翻啦，佢呢個冷氣咧都係一個膠標嚟嘅，係盡送俾埋我哋啦。嗱，咁呢個電視背景牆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，睇到咩叫大氣啊？係嘛？OK。咁仲有咧，我哋睇翻佢嘅一個廚房嘅一個位置嚇，廚房亦都係同我哋頭先睇嘅118方咧係好相似嘅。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 L 型設計嘅一個位置嚇，同埋中島台係俾到我哋啦。呢邊可以放翻個雙門嘅一個雪櫃啦。咁我覺得佢係細節做得好好嘅嚇。呢一邊咧佢都可以做翻咗一啲層架，同埋咧可以做翻個收納啦，同埋電掣都係會設計好。咁廚房嘅一個三件圖，佢都係用咗方太嚟交付嘅。OK， 嗱咁我哋咧再睇埋後邊房間嘅一個位置啊。頭先咧入門就第一間房，後邊咧仲有4間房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第一間房。嗱，呢間房係細房間啊。但係好正啊，我覺得，因為咧細房間都有270度嘅景觀俾到我哋啊。嗱，咁咧佢到時咧上面嘅一個天花啦、冷氣啦，全部都係會做好晒嘅嚇。咁房間嚟講，其實佢同一期咧，我覺得係差唔多嚇。咁呢一度咧就係第二間房客房嘅位置。咁咧呢一邊嘅一個插座啊嗰啲都已經係幫我哋安排好晒㗎啦，咁就唔使煩全部都已經係帶埋精裝。咁交付嘅話咧就係27年嘅6月10號之前咧係交付嘅。OK， 嗱咁我哋再去到入邊嘅一個客廁睇一睇。咁客廁嚟講咧，佢都係用咗3段式嘅一個設計嘅嚇。咁上邊嘅一個浴霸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翻嚟啦。咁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係第3間房嘅一個位置嘅，咁佢都係啊，用咗270度嘅景啊，可以睇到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再睇埋對面嘅重頭係主人房嚇。嗱，咁主人房咧一入到嚟，睇下佢個天花先，呢個天花係做咗設計嘅。咁我覺得咧，佢而家咁樣做翻啲圓嘅一個設計，我覺得幾舒服喎。嗱，同埋咧，我哋都可以望到我哋內園嘅位置，採光亦都係好好，全屋嘅玻璃都係用咗雙層嘅隔音玻璃嘅嚇。嗱，呢一邊咧就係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嘅，我哋睇一睇佢洗手間嘅空間先。嗱，咁呢度咧兩邊嘅一個鏡櫃啦，呢度洗手台，呢個洗手台幾長啊，佢做到係啦。嗱，包括呢度嘅一個淋浴間啦，呢度花灑啦，上邊嘅一個浴霸啦，都係一個膠標嚟嘅。咁我哋咧冬天沖涼亦都唔會凍啦嚇。OK， 嗱，咁呢一度咧就係交樓標準啦。睇咗之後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好好一樣嘢，因為咧嗱，飄窗位佢好多就係用咗石材啦，跟住地板啊、冷氣啊、廚房嘅一個3件套啊。全部都係用咗一線品牌去做嘅啊，包括我哋啲浴具都係，咁所以佢嘅一個交樓標準亦都係好高好高嚇。咁啊，大家如果追求品質，如果想買舒適型嘅一個戶型嘅呢個白四方咧，係非常適合大家嚇，因為呢個大廳嚟講，佢個採光面真係好正嚇，兩邊嘅一個採光，咁我哋其實住喺度嘅話，個舒適感係會提高嘅。OK， 嗱，咁呢度咧就係白四方4+X 嘅單位，咁而家賣緊嘅價格咧就係18000到去2萬蚊嘅一個均價嘅，咁計翻落嚟咧總價啦嚇，均價都係260萬左近嘅嚇。咁如果我哋按揭嘅話，只需要39萬。就可以上車嘅嚇。今期節目咧就睇咗遠洋天鑄2期呢個樓盤啦嚇，可以睇到無論由入門開始啦，到佢嘅內園啦、佢嘅會所啦，包括佢嘅戶型咧，每一處地方都有驚喜嘅。咁所以咧呢個樓盤咧，大家都值得過嚟睇啦。咁都可以聯絡我哋啦嚇，帶大家親身嚟到現場去感受翻佢每一樣嘅細節嘅。OK， 咁今集嘅內容咧就嚟到呢度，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，令你睇樓睇得開心，買樓買得放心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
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。